即係我自己都幾開心有機會咧係用下我個腦啦，咁開始老啦，咁啊怕我一陣間咧就唔用咧就會生鏽噶啦。好啦，Barbie，我希望我可以向前啦，得啦。咁啊，次次翻嚟呢度咧，我就好好多回憶嘅，好好嘅回憶啊！因為咧，我就喺過幾條街嗰度咧，醫學院畢業嘅。咁啊，我係一個內科醫生，做咗好多年啦啊！咁其實你都話啦，點樣內科醫生？如果你講三高啊，講類風濕啊，講嗰啲就唔同啦。但係點解你會講關係啊？講家庭啊？講湊孫啊，養細路仔咁其實同醫療都有關嘅。特別如果你係一個內科醫生，特別如果你係一個家庭醫生，你跟咗你啲病人咧，到我退休嗰時咧，有啲人已經跟咗我30幾40年㗎嘛。咁你會發覺咧，原來人嗰個人與人嘅關係，個家庭關係咧好緊要。一個唔開心、好多壓力嘅人咧，其實處理佢特別嗰啲長期病患啦，要到時到後食藥㗎，要遇到一啲一啲嘅醫療嘅情況，要去點樣決定啊？做完手術之後邊個幫我啊？你發覺咧嗰啲咧同你人與人嘅關係咧係好緊要嘅。所以咧通常咧人哋話咁做內科唔係心理醫生啫，其實喺某程度啦，內科咧都係要識心理嘅。就特別係識心理就係與病人溝通，同埋睇下佢自己生活嘅情況，佢周圍有咩嘅家人，同家人嘅關係係點樣，有邊個佢好信任嘅，當佢好病嘅時候咧係點樣處理嘅。所以咧我講過去2次同今次咧所講嘅咧，都係同我醫療係有關嘅。我自己一個人咯，咁我都係喺家庭裏邊有我家庭嘅我有3個細路嘅，咁咧呢個時候咧，我記得係我叫做美國夢嘅相就係話啦當時覺得咧嚟到美國能夠好幸運或者好得福啦，可以去到醫學院揾到好嘅職業啦，養細路咧好簡單嘅啫加多雙筷子就搞掂㗎啦咁嗰時係滿有信心嘅。但係當你睇下佢哋嗰時咧，未到10幾歲到佢哋10幾歲嗰時咧就冇乜信心啦當佢哋反叛嘅時候但係我曾經有到信心咁爆棚咧，我曾經收養咗2個細路，係喺我屋企住咗幾年嘅。呢個就係我當時嘅諗法啦。但係人生咧，的確有白頭髮啦，年紀大啲咧，係的確係叫我多啲智慧咯。不過呢啲智慧咧係多數係由痛苦係由困難裏邊學到嚟嘅我希望咧，如果我當時識揾到一個好似我咁能夠做我師傅啦，幫下我咧，我諗我容易好多但係我就唔係冇，但係我唔識去揾嗰陣時咧家庭夫妻關係細路仔咧，多數揾邊個揾自己同輩嗰啲人咯個個都係拍大嘅心口用咁教住耶穌基督祈禱咁搞掂咯。其實嗰啲係真嘅，但係咧有一啲嘅智慧，有一啲嘅技巧，有啲嘅知識咧係可以學多啲嘅咁呢個就係由我後生至到老啦。咁依家我一共有7個孫。咁呢個就係舊年咧，我同太太70歲嘅時候咧，喺迪士尼園同佢影嘅。咁呢度就你睇到呢個好寫實你睇啦，一個喊緊，我要抱住一個望住地下一個咧個表情都唔同噶。你會發覺咧，如果你有好多個孫或者好多仔女咧，發覺咧原來真係雖然基因係咁相似，但係佢哋個人咧，佢有佢自己嘅個性，有佢自己嘅環境相似，但係唔係完全一樣嘅咁溫翻上次2次講緊啲乜嘢咧？特別而家喺網上睇嘅話啦，上次我哋就話點解投資喺啲細路仔嘅生命裏邊咧？特別佢成長嘅時候啦，點解咧？喺美國啲先進國家好注重咧，就話如果你生咗細路咧，至少應該留喺屋企幾個月啦，甚至好好嘅公司俾你半年咁假期然之後咧講，如果佢長大嗰幾年咧特別係出生至到4歲咁上下嗰時候啦，如果你能夠俾多啲時間佢啦，你係影響佢一生嘅。的確發覺啦係
細路仔長大同父母嘅相處，同佢處理佢幫佢嘅人咧，嗰個嘅接觸咧，係影響到佢咧長大嘅時候嘅人際關係嘅。咁我哋都話啦，你發覺咧，可能你自己都話我係咩型咧咁其實希望就話啦，一個細路仔知道佢長大嘅時候咧，喺交友喺家庭嘅關係裏邊咧，相當安全嘅，識溝通嘅，唔係咩都驚啊，或者拗撬或者去避嘅嚇。但係其他嗰啲就係啦，冇乜安全感。其實喺某程度咧，如果你諗下你自己係邊個啦，你都未必係安全式嗰個人嚟嘅喎。你發覺喺你一生裏邊，你個同朋友啊、同家人嘅相處咧，都係真係唔係咁容易嘅嚇。咁我哋話啦，嗰啲冇安全感嘅啦，特別覺得嘅父母未必係父母唔好啊，但係有時父母自己都或者冇乜安全感，或者自己做工好忙啊咁樣啦，你會發覺啦，或者冇呢個技巧啦，可能咧養啲細路嘅時候冇乜安全感，好驚你走，好驚你離開佢嘅嚇。咁我哋發覺啦，有唔同，有啲就揸唔揸你隻手咧，即係喺交友喺家庭關係裏邊咧，係相當多嘅緊張嘅焦慮嘅咁有時真係啲父母係好難係處理嘅咁喺某程度，人哋問你點解你過去退咗休11年啦，你點解特別用啲時間去湊孫咧？錢可以搞掂嘅，請人嘅，咁你應該做到啦。你可以做多啲旅行啊，休息多啲啦咁。但係咧，其實唔係，因為咧我第一咧就知道希望能夠影響到我啲孫啦。但係另外一方面咧，其實我睇翻我自己成年仔女嘅長大啦，我發覺咧呢個都係一個方法咧，我係補足翻嘅所以咧我有時我睇佢。即係我記得我啲細路喺佢哋成長嘅時候入大學，至到佢哋讀完研究院，嗰7、8年、9年嘅時候啦，我真係好少見佢哋嘅，就係大日子先翻嚟嘅，多數喺外邊住，喺外邊讀書發覺咧，如果唔係同佢哋湊孫啊，唔係呢個機會咧，我可能咧就嗰個關係唔喺度噶咯，個深入關係唔喺度，就係喺佢湊孫喺佢屋企裏邊咧，其實喺某程度咧，我想補翻一啲咧。我以前做爸爸做得唔係最好嘅所以我成日都話我依家做爺爺做公公係比我做爸爸啦，係有多啲智慧，有多啲忍耐，有多啲恩典嘅。我陣間會解釋多啲啱。另外一個咧，有啲細路仔咧係未必一定係緊張嘅喎。喺呢個 attachment theory 有啲咧就因為咧覺得父母既然向父母求佢嘅愛求佢嘅關心，佢未必回應我，佢太忙啦佢做工成日都話我太忙，冇機會同你一齊嘅時候啦，佢就自己顧自己啦。咁的確有啲細路啦，長大嘅時候啦，成年都係咁咯，就喺佢呢個人際關係裏邊咧，係冷淡啲嘅，係唔會咁容易相信人嘅，係自己顧自己嘅咁呢啲人唔係自閉症喎，咁佢哋係可以做工，但喺人與人嘅關係裏邊咧，未必所以我哋當中話有啲人真係呢一代啦，好多係唔敢結婚嘅因為佢發覺啦結婚唔係咁簡單，人與人相處唔係咁簡單，有時好痛苦嘅。特別如果佢係單親家庭嗰啲，更加唔知道啦點樣處理衝突嘅。所以統計嚟講啦，一半嘅人成年細路啦係唔肯結婚嘅，一半咧結咗婚咧係唔肯生仔嘅。咁主要咧就係因為佢哋的確啦喺佢嘅家庭嘅過去啦，係俾佢有啲淨係靠自己咯，或者唔識點樣同人相處嘅時候啦，喺某程度亦都係好多壓力嘅，即係真係冇安全感。因為佢處理佢冇安全感就係我唔好行咁近喺我身邊裏邊都係唔好同人哋咁深入嘅關係男都女嘅都有所以一個係如果你問我啲細路佢哋啲同學咁，我都話係啦，好嚴嘅。細個嗰陣時初中梗係唔准拍拖啦，高中都唔准拍拖，大學都唔准拍拖喎。到我大學畢業嘅時候去咗揾工嘅時候，你快啲拍拖啦，快啲結婚啦咁但係嗰陣時咧就可能就困難好多咯所以呢個咧就係喺某程度咧係一個現代我睇到嘅趨向咧，就係後邊有原因嘅。咁呢個就係我最細嗰兩個孫啦，7個啦，一個係羅省上嚟嘅
嘅孫仔，一個咧我每日都要面對佢啦，至少8、9個鐘頭嘅1歲嘅孫女嚇。咁希望咧就係唔係希望，其實呢個如果你睇細路仔嘅成長嘅研究啦，的確咧係開頭嗰1、2年咧好緊要嘅。佢望下你面，同佢講幾多嘢啊，你同佢一齊嘅時候做啲乜嘢咧，對佢個腦咧個影響咧係即係可以驗到嘅，可以照到嘅，可以分析到嘅。咁我哋上次再講嘢，其實需要時間。依家你睇下啦，我哋當中係公公婆婆、爺爺嫲嫲多啲。但係如果你睇翻你嘅仔女嘅話，多數2個都要做工，特別係3環線買屋嘅話，然之後咧你睇到啦，佢哋可以俾幾多時間佢啲仔女咧，真係有限公司嚟嘅。但係咧，如果我有機會啊，如果喺網上睇緊我嗰啲3、4、50歲嗰啲父母咧，我會提佢哋就話點樣用你嘅時間。有時我哋話做工好緊要啊，所以又唔可以停嘅，人在江湖啊，咁係咪真係咧？係咪真係咁緊要咧？到人到我哋上啲年紀嘅時候睇翻咧，其實有啲嘢咧唔係咁緊要嘅，但係我哋用咗好多時間、好多精力喺嗰度。有啲又唔緊要又唔急嘅，但係我哋用好多時間就上網啊，睇好多嘢啊，我哋嗰啲嘅興趣啊所謂嚇，但係反而好緊要嘅嘢，但係到我哋年紀大啲嘅時候，發覺時間唔係咁多嘅時候咧，點解冇做多啲咧？點解我唔會投資啊？今日咁多數星期6朝早的確係好難嘅。如果你問我啲仔女咧，佢哋成年仔女咧，佢哋呢個時候咧要買嘢啊，要帶佢哋打波啊，做乜嘢？會唔會聽個講座關於夫婦關係咧？佢未必，佢話緊要，佢都通常話緊要，但係推下啦。依家咁唔需要咁樣做法住嘅，遲啲啦咁。但係到遲啲嘅時候，又會個關係已經冰凍咗咯，要去整翻好啲咧，係咪咁容易咧？亦都未必咁容易。所以有時咁，我哋上次最後呢個溫翻啦就話啦，我哋可以建立一啲對關係好有安全感，可以交友，可以識對象，可以結婚。由細個至嗰個性能夠好嘅咧，係要投資嘅。咁就投資做咩咧？咁我哋話少啲做一啲無謂嘅嘢啦嚇，成日都係睇住個電話啦，或者同佢玩佢中意玩嘅遊戲啦，或者咧係講到咧同佢一齊，但係同佢一齊嘅係做啲乜嘢咧？咁如果你想湊孫，你想唔最容易，你知唔知做乜嘢啊？同佢睇電視好容易湊㗎咋，咁可以睇好個鐘頭咧，你唔使做嘢㗎啦。但係對佢有冇幫助啊？冇幫助喎。但係坐喺度咧難唔難啊？同佢一齊去，有時都難㗎喎，幾悶㗎喎。我睇得你有時湊仔個孫，你瞌著咗眼瞓㗎喎，咁真係㗎喎。咁你點樣同？其實唔係淨係湊孫啦，人啊安靜下嚟啊，要唔要得溝通啦？陣間完咗，我哋食下啲茶點，有冇得溝通？通常有嘅。上次咧，我哋溝通得好好因為呢啲咁嘅講座咧，會帶到你咧肯入心一啲嘅人生裏邊嘅溝通。但係如果你發覺就喺教會喺社交群體啦，有時坐埋一齊飲酒啊、喜慶啊咁啦，都唔係講到好深入嘅啫喎，係咪啊？通常講下我去咗邊度旅行啊，邊間嘢好食但係第一咁，你未必咁熟個人啦。但係好熟嘅人咧，你未必都肯講你即係好想講，但係又唔敢講嘅嘢。咁今日咧，我哋就講溝通啦。如果你靜埋，你坐埋喺度嘅時候咧，你可以點樣能夠溝通得好啲、深入啲咧？咁我好記得咧，我嗰時仲後生，我諗40零歲啫。我喺20幾年咧同太太做咗一啲特別夫婦營係。通常係3日2夜喺酒店裏邊咧，係講一講夫婦關係啊，點樣可以更加進一步啊咁樣。咁其中有一個環節咧，就話將你近來嘅夫婦嘅關係咧，用一個圖畫去形容。咁我記得呢個圖畫咧係好提醒我，亦都挑戰我嘅一個年紀大啲㗎啦嘅夫婦。呢個先生咧，佢就呢個圖畫就係呢一個圖畫啦。其實我哋嘅婚姻嘅關係咧，就好似一杯開水咁樣，冇咧又冇命，
但係有咧又淡而無味。咁我當時咧聽完呢個時候咧，相當多共鳴嘅啊！我都有啲咁嘅感受。就算冇呢個暫時未有啦，我諗我遲啲可能都會越嚟越感受到係咁樣嘅關係啦，咁樣。所以我就話啊，點樣唔可以行呢條路咧？咁呢個就係呢個圖畫咧，深深喺我個心裏邊咧好多年。呢一個咧，我係我第二個女啦。佢結婚嘅時候咧，佢叫我幫佢做證婚。咁啊，你話醫生唔可以做證婚嘅話，其實唔淨醫生，你都可以做證婚嘅喎。如果你去政府去呢個法庭嗰度咧，你申請咧，佢可以俾你1日或者2日嘅牌照嘅暫時嘅牌照。咁咧都教你點樣做嘅。包括咧，通常你婚姻嘅盟誓係最普通係乜嘢，最緊要嘅係乜嘢，都俾你有啲等你有得嘅練習下嘅。咁當然我就答應咗佢啦，但係最深尾嘅時候都心驚驚地嘅。我講啲乜嘢咧咁其實都好有意思嘅，我覺得。其中有一句嘢我送俾佢嘅啦，就係我自己睇書好中意一個作者叫 Eugene Peterson。咁佢係一個牧師，但係亦都係一個 scholar， 係一個學者嚟，好叻嘅。英文嗰本聖經叫 The Message 咧，係佢做翻譯翻嘅，咁好多人中意睇嘅。但係佢好多時佢寫嘢，你就仲要珍惜佢啦，牧師嘅經驗。我做咗好多婚禮，喺婚禮裏邊咧有一句嘢，我好多時我都提佢，咁我照抄佢嗰句嘢啦。嗰句嘢係乜嘢啦？嗰句嘢就話英文就講先啦。佢話 Wedding is easy, but marriage is difficult。翻譯翻嚟，佢話主辦婚禮咧，雖然當事人咧就覺得婚禮好麻煩啊，係嘛，好多嘢要搞噶嘛，揀地方啊、買花啊、食啲乜嘢啊、請邊個人啊咁。但係佢話其實婚禮唔係難，婚禮比乜嘢啊？婚姻咧係容易好多。因為點解啊？婚姻係一個馬拉松，婚姻係經過好多年，婚姻你發覺咗啦，原來你兩個人係好唔同嘅個性，或者你啲習慣有啲傳統係好唔同，而裏邊嗰個摩擦啦，有時係相當困難嘅。所以我就送咗呢句嘢俾我個女同我女婿，就話啦婚禮啦，你而家做埋今日咧搞掂咗啦，但係婚姻咧係一生裏邊嘅功課。咁呢個就係一個自己嘅。咁講翻咧，其中一個難嘅地方咧，就係乜嘢啦？就係溝通咧，的確有好多個層次寒暄客套啦、事實啦、想法啦，最深嘅咧開始講你嘅感受、你嘅感覺係好透明嘅。咁你話俾個例子我啦，咁客套嗰啲就好容易啦。今日天氣好好喎，三藩市食咗飯未啊？Hello， 咁嗰啲咧。就係即係打個招呼嘅啫咁都緊要嘅。如果招呼都唔打啦，就好難去到第二個層次啦事實咧就係其實今日天氣好好啦，三藩市好少有啦，啲6月啦，其實係呢個係一個事實啦，係咪依家好多依家打緊世界盃喎，係好好估唔到咁多人中意睇世界盃喎，呢個係事實想法啦想法開始咧就。有啲 opinion 我覺得咧邊一隊最好打世界盃或者咧政治咧就係最敏感噶啦，係嘛？如果你講政治，你係右派係左派咁樣俾佢做好啲嘅例子你啦，就好你講到深入咧，我就係咩更加深入啲嘅啦天氣好好係天氣好好住喺三藩市特別係好嘅，所以好多人搬嚟三藩市，搬嚟西岸。但係問題咧，我發覺咧好驚係有地震噶嘛，所以我哋要成日要擔心地震。咁開始係諗緊想法咯。咁你有冇買地震現疏啊？冇，有咁係一個事實。或者我覺得唔需要買到時嘅時候，到時先算啦咁。買咗好啲呢度啲屋起翻都唔平㗎咁樣。呢啲開始係想法咯，感受就唔同咯。其實地震叫我提翻我啦，係唔關買現疏住邊度嘅問題。其實我諗親地震咧，我諗翻我細佬。我細佬咧當年喺泰國嗰個大地震2004年嘅時候咧，海嘯嗰時咧，佢就嗰度度假。
一家四口咧就喺嗰度身亡。所以我諗親，呢個唔係我細佬嚇，不過我的確識有朋友咁樣。咁呢個就開始諗佢自己嘅入邊嗰啲擔心嘅事。再深一層嘅話，其實嗰次我都想同佢去。其實我希望嗰次同佢一齊啦，去旅行嘅時候咧，我哋生命有啲結嘅，我哋拗撬嘅好多年，冇乜機會溝通。我本來諗同佢去泰國嘅，咁就同佢有機會咧傾下偈。但係依家發覺咧冇乜機會啦。但多數人嘅溝通去到邊個地方啊？唔會去到咁深咯，唔會講到我弟弟啊，唔會講到海嘯啊，唔會講到同弟弟曾經有仇啊，唔會講到咧好多年我好後悔咧冇機會同佢溝通啊。你發覺呢啲好深入嘅分享啦，就算喺平時家庭，我同太太啦都係交咗學費未啊？交咗租未啊？幾時去修整間屋啊？買咗機票去旅行去邊度啊？平唔平啊？嗰啲私室嚟嘅啫。喺屋企裏邊咧，同太太同家人啊，好似都唔敢講。通常人哋話咧，如果你到感恩節啊、聖誕節咧，就唔好講咩啊。喺台上面就唔好講政治啊，甚至唔好講咩啊，唔好講信仰啊嗰啲，因為開始講咩啊，睇法唔同會有拗撬，所以入唔到心。但係入唔到個心裏邊咧，又好似爭咗啲咁樣喎。咁特別男人啦，呢個話咧，認為呢個男人話你叫我走馬拉松都容易啲啊，但係你如果叫我講我入邊心底裏邊嗰啲話我心裏邊嗰啲驚啊，我心裏邊嗰啲渴望啊、渴求啊，我心裏人生嘅夢啊，好難啊！叫我跑馬拉松容易啲，我做好多苦工都容易啲啊。點解啊？因為喺某程度，男同女都係難嘅。男可能更加面皮薄。如果你講之後，嗰個人話：你咁樣諗法嘅啦，有冇面啊？冇嘅喎。如果你聽咗之後，同你嘅太太、同你嘅丈夫講一啲嘢，你好擔心嘅。佢話：邊有人咁諗法㗎？你會唔開心啊？唔會嘅喎。好多時咧係拗撬，係有醜嘅或者俾人哋拒絕嘅，好難嘅。所以咧。但係你發覺咧，男人如果男人嘅時候咧，有啲嘢我哋係男人同男人講嘅喎。呢個每禮拜一咧，我有班弟兄嘅喎，咁我哋入邊講啦。開頭梗係都係吹水嘅啫嚇，講下邊隊會贏世界盃啊，嗰日個踢球踢成點啊咁。但係講下深下嘅話咧，我哋講到我哋依家有啲咩擔心，我哋會講下我有啲咩長期嘅病患，叫我10幾歲到依家啦。其實我哋唔知，我個月咧都要輸血嘅，要做啲咩嘢嘅。你會發覺咧，呢一啲當喺安全嘅地方、有信任嘅地方、有保密嘅地方啦，呢一啲嘅友誼、呢啲嘅溝通咧係好緊要嘅。但係多數人咧就好似一句嘢咁啦，呢個名句嚟嘅英文下，佢話好多男士，其實男士女士都有㗎啦，就係咧我哋活喺生命裏邊咧，英文叫 quiet desperation， 好安靜嘅孤單，好無奈啊。因為點解啊？我哋生命裏邊可能有好多夢想，好多我哋想同人哋分享嘅嘢，但係始終咧到我哋埋葬嗰日咧，就同我哋入埋棺材嘅啫，即係冇得講嘅。所以人生裏邊咧，的確咧好多時咧係有呢個咁嘅感受。聖經都咁講噶，聖經裏邊咧你發覺咧，聖經好真實。呢度多數都係基督徒。如果你唔係基督徒，都要睇下聖經啦，因為聖經就係神寫，神係創造人嘅，所以神咧就係睇到人嘅心。呢度講到就話我默默無聲，喺詩篇裏邊，好話都唔出口，我受苦就發動啦。即係話默默無聲唔可以長期默默無聲嘅，會爆噶。我心裏喺我裏邊發熱啦，我默想嘅時候火就燒起，我就用舌頭講啦。咁但係谷埋爆嘅時候咧，有乜嘢啊？看啊，最少個火能點着最大嘅樹林。呢度喺雅各書就講到咧，人嘅脷啊，當你裏邊嘅怒氣谷埋出咗嚟嘅時候啦，有幾多嘅星期六朝早咁好嘅天氣，你夫婦出去諗住，如果我哋今日應該好好噶啦，去金門同佢行，但係未出街已經拗到啦，嗰日天氣幾好啦，都係唔好嘅天氣啦。所以你會發覺啦，的確咧，我哋唔識溝通啦，好多時咧就係爆咗出嚟就森林大火啦。咁聖經裏面鼓勵我哋嘅，鼓勵我哋咩啊？要用愛心説誠實話。咁又要誠實，但係又要愛心。我的確係唔好中意佢嘅衞生習慣喎。
沖完涼唔可以啲嘢周圍抌噶嘛，應該抌晒個籮籮度噶嘛。但係我如果咁，如果我咁講嘅話，你好似隻豬咁邋遢嘅話咧，咁又有冇係愛心説誠實喎？但係咧係咪愛心咧？點樣做呢啲嘅溝通咧？或者言語常常帶住和氣，好似用鹽調和或者咧細聽我嘅語言就係安慰我咯。你發覺喺我哋呢個現代嘅社會裏邊咧，我發覺真係好少人會聆聽你講乜嘢所以你哋俾緊禮物我咧，就俾我企喺度講成個鐘頭。咁我希望我唔會悶親你啦。但係喺某程度咧，我係最得益嘅者，因為我可以表達我自己生命裏面一啲嘅心聲。多謝你哋先咁好啦，咁都話如果你坐埋有時間，你講啲乜嘢啦？點樣去溝通啦？點樣係正面嘅溝通，有效果嘅溝通啦？有人話如果你可以溝通到嗰啲層次裏邊，如果你去到深嗰啲，講到你心裏邊嗰啲心底話，講到你嘅驚恐、你嘅需要、你嘅夢，如果你兩夫可以講到嘅話咧，佢話呢啲好似可以形容佢係乜嘢？係一啲情感上嘅珍珠。如果你夫婦嘅關係啦，係能夠經過一生嘅考驗咧，就係你好多珍珠。意思就係你好多機會啦，係能夠講深一層。所以呢個圖畫就係人工智能做嘅啦，就係兩個潛水去揾呢啲嘅情感嘅珍珠。咁你話呢啲係咪研究過？有冇人真係知道點樣去揾呢啲咁嘅珍珠咧？咁有一個人咧係做嘅，唔係淨係佢啦。其實佢係，如果你去婚姻教育裏邊咧，好多人叫佢就係婚姻教育之父，英文名叫 John Gottman。John Gottman 咧本嚟係讀數嘅，但係咧佢開始做一啲研究。咁佢嘅大本營咧就喺 Seattle 喺 Washington State 咁咧佢做咗好多年嘅研究啦。咁有人話咧佢係一個關係嘅實驗室。咁呢個關係嘅實驗室係點樣咧？就唔係好似呢個咁樣㗎真係有間屋嘅，唔係呢一間，但係咁上下喺一個河邊裏邊嘅，係好好嘅地方啦，係免費你可以住幾日嘅免費有咁大嘅着數，梗有啲嘢嘅，咁梗係有啲嘢㗎如果你夫婦去嗰度嘅話咧，佢就話你要答應我哋，就咧你一日裏邊咧唔係24小時，你有你自己私人空間嘅，但係咧多數日頭嘅時間咧，你哋傾偈嘅時間咧，我就想咧你俾我哋錄咗佢你俾我哋咧有心電圖知道咧你個心講嘢嗰時係快定慢，俾我哋咧可以咁上下啦抽下血，睇你啲血裏邊咧個反應咧係有冇激動緊張唔開心嘅嘢。咁即係意思就係話咧，佢用好多年咧觀察啲夫婦啦，喺佢哋嘅溝通裏邊，佢特別佢哋談話裏邊咧係點樣去做法。咁發覺當然唔同嘅夫婦咧有唔同嘅溝通方法，但係佢做咗一嘅時候咧，佢發覺有啲趨向啦，甚至佢發覺哇，原來你影呢啲夫婦啦，又差唔多要估到佢啦。嚟緊呢幾年咧，會唔會離婚咁犀利？咁啊真係嘅。其實佢個估到個成功率咧係90%嘅。就可以知道咧，影下呢幾日啦，影佢哋嘅溝通點樣對話，點樣點樣接波，聽到話嘅時候啦，佢可以估到啦，佢哋將來嘅關係咧係會點樣？咁係咪淨係佢？唔係淨係佢咁樣做，跟住好多，所以話佢係婚姻教育之父，因為好多其他啲實驗室其他嗰啲去研究關係嘅人咧，都做呢啲嘅嘢，發覺咧，的確咧係有唔同嘅地方、唔同嘅研究啦，去到最尾咧，佢哋嘅 finding， 佢哋嘅結果咧，都係好相似嘅咁樣嘅，所以好多現代嘅關係教育咧，係同呢一班人有關嘅。咁其中有一個意念咧，就係話咧，人同人嗰個嘅互動咧，係好似打乒乓波咁樣咁有開波嘅，咁開波都有技術噶嘛，係嘛？一開波冚過嚟啦，咁其實冇得打噶啦，係咪咁所以咧，開波有技術，收波亦都有技術噶喎。你唔想打咧，你求其潑翻佢出去咧，咁就冇得打噶啦，係咪但係如果你真係諗住
我係希望能夠打一場好波，大家有好嘅關係，可以練到嘅話咧，通常係有一個係彼此嘅合作嘅。咁呢一個咧就係、英文咧佢叫做 bids。如果翻譯翻嚟係一個邀請我哋溝通下啦。我哋咁你發覺好多嘅一日裏邊咧，你同你身邊嘅人咧有唔同嘅邀請嘅，有啲係講嘅嚇，有啲邀請話：哎呀，我今日好辛苦，其實想留你繼續講落去。你今日點啊？咁一個問題嚟嘅睇下嗰度啲花，咁都係一個邀請喎。即係有時咧開頭嘅時候咧，可能係一啲好似好膚淺嘅問題開場話，但係其實咧嗰個開波咯，點樣繼續去講落去咯？有啲唔使講添嘅就指一指咯。我個孫女咧，依家啱學識行咧，就死都拉住我，咁上下就拉住我隻手噶咯，係一個邀請嚟噶嘛。你拉住我啦，公公，你同我傾下偈啦。咁你發覺咧，呢啲都係一個邀請但係佢話咧，有啲習慣咧就將我哋呢個溝通咧係做得唔好嘅咁呢啲就係唔好做嘅嘢負面嘅教材。第一咧就係個心思好散你睇呢個畫，呢個夫婦雖然天氣好，雖然有早餐食，環境好好，但係佢哋諗嘅嘢同唔同啊？佢哋諗嘅嘢唔同一個可能諗住工作，一個諗住今日同啲仔女要做啲乜嘢。你發覺好多時呢個就係我哋嘅溝通嘅模式啦，就唔會去專注，唔會諗下對方諗緊啲乜嘢咧，或者佢講嘅時候咧，聽咗咧水過鴨背嘅啫甚至冇興趣添我真係唔係好想聽，我自己已經好多嘢搞啦咁。所以你話點可以由淺嘅層次去到深嘅層次啦？第一步都做唔到啦，就冇呢個專注，冇呢個 mindfulness， 英文話冇呢個 interest， 冇呢個興趣喺度。但係如果你培養你夫婦關係親人關係啦，你發覺啦係需要做呢樣嘢嘅。咁呢個就專注啦就俾你睇到，即係淨係單望對方。你可以俾個咁嘅，如果你珍惜你家人嘅關係啦，你係需要咁樣嘅，我哋係需要咁樣嘅。咁如果你肯咁俾咧，係個好好嘅禮物嚟嘅。同埋咧，佢揾到咧呢個莊家文咧就話啦，其實我哋錄啦，有時錄10分鐘、半個鐘頭，其實咧你如果習慣咗你做呢行做得多，研究耐咗之後咧，開頭嗰幾十秒啦，我都估到啦，跟住嗰個對話結果係好唔好噶啦，幾十秒啫喎，點開波？點開波？佢話如果個人話：哇，你有冇搞錯啊？又整到個廚房濕啦，會唔會嗰個會講得好唔好啊？唔會好噶啦如果你係一啲辱罵嘅話，係好負面嘅話，你會發覺咧個英文就係呢個係好 hot start， 係好硬嘅唔係 soft start， 唔係柔軟嘅開始。所以開場白點樣去開始一個對話咧係好緊要，需要諗嘅特別我哋越親，特別夫婦同仔女成年仔女咁咧，好多時我哋就好緊要，我需要乜嘢啊嘛我需要我哋屋企依家我46週年結婚紀念下個禮拜，咁太太話今年咧你唔使帶我去邊度啦，你間屋咧最都係要裝修38年啦，咁如果咁我幾乾淨多謝你住整得咁好，都係要整啦，咁係咯咁。但係其實我最唔係錢嘅問題，係我知道咧修整間屋咧係相當多壓力嘅。點解兩個揀嘅嘢未必一樣，做幾多未必一樣，地板係乜嘢，咩顏色，咩料咧都唔同嘅。一個想急啲，求其揾一個，信一個就唔信咧，覺得試下咯咁。有一個就我睇清楚，你發覺咧，好多人就為咗裝修去離婚嘅喎。我諗我唔會嘅咁但係你會發覺咧，我講到邊咁就係你想你自己嘅需要好多，但係咧你想表達你嘅需要嘅時候咧，你好多時就話咁我越講都激動啦你唔好再拖遲啦，你唔好再問幾十個人先決定啦，快快脆脆算啦咁。你個人根本成世都係好難決定嘅咁係咪好開始
唔好開始啊嘛，係嘛？咁嗱，你調翻轉嘅開始就話真係40幾年嘅婚姻你又整間屋咁好你又提醒我啦，應該裝修下啦。呢個係唔好啲啊，唔好啲可以講落去咯。你發覺咧，你點樣開始你嘅對話咧，好緊要如果唔係嘅話咧，就好似個圖畫咁啦。結果咧你話我難決定猶豫不決嘅人，你就係唔猶豫不決就睇下你。如果你識投資嘅話，諗清楚嘅話，你今年你依家就多好多錢啦。咁我太太唔會同我講錢嘅，因為佢都唔知我有幾多錢啦。咁佢唔打理呢啲嘢嘅。咁但係你可以發覺咧，會交換通告嘅咁所以如果有啲咩問題咧，我哋係好難講嘅啦。特別今日講夫妻多啲啦，有啲咩好想講但係唔講嘅嘢，錢一樣啦，係咪呢個對方父母啦，係咪一個難題啊？有時係難題。點樣教細路啦，係咪所以有啲敏感嘅問題啦，係難啲講嘅。有啲容易啲啦，清潔守時嗰啲，有時早開頭嗰5年10年結婚啦，都要磨到都要慣咗噶啦。但係有啲的確係相當困難嘅。如果困難嘅問題咧，呢度就話啦，有時我哋要思考嘅，唔係就求其咁講下你阿媽啦，咁嚟我屋企住定去老人院啦，咁呢啲問題咧係咪唔諗清楚就講啊？要諗清楚噶嘛。如果呢個係你多年都唔講阿媽嘅話，依家去講阿媽係咪啊？如果錢嘅話，一個係敏感啲嘅，一個冇咁敏感嘅。所以咧，我哋有時溝通咧係需要咩啊？要坐低諗下，特別呢啲最敏感嘅問題啦，我會點樣開場？點樣講？點解係能夠係對方肯聽肯接受，或者唔肯聽唔肯接受都唔會即係講幾分鐘就開始你指我，我指你。所以呢個咧係 engineer your words， 呢個英文就話去思考，特別諗對方嗰啲對你嘅好處。結咗婚46年喎，同你生咗3個喎，同你經過咁多辛苦喎，咁你諗下，唔好咁第一聲就話你好難選擇你又唔識選擇你又識乜嘢，咁唔好咁樣咁講法嘅喎，所以咧你會發覺咧，你嘅用詞你點樣做講呢啲敏感嘅問題所以咧，如果你有好嘅結果咧，你就要開始要諗清楚咁有同埋咧，如果你做係聽嗰個咧，你會發覺咧，呢個叫做鏡。所以我呢個翻譯翻中文係英文係 reflective，好似睇鏡咁樣。對方講俾你聽，你做塊鏡咧講翻俾佢聽。我聽到咧，你覺得咧間屋都係到時候咧係要修整啦。你會覺得呢個係可能你最開心嘅嘢，係咪啊？咁樣咁開頭可能唔識嘅咧，有啲教你就好似做鸚鵡咁，佢講邊句咧，你又講翻邊句好似個侍仔咁你乾炒牛河呢個。豉汁排骨，揚州炒麵，係咪啊？咁如果你次次都係咁樣打翻佢嘅話咧，咁佢就話：哎呀，你好鸚鵡咁樣。但係你慣咗嘅話咧，其實好嘅，至少你知道啦，你聽啱咗。但係你聽耐咗之後咧，你可以俾佢知道，你真係聽佢講嘅嘢，你有留心呢個。如果最好嘅話咧，你跟住問嗰條問題，仲有冇其他嘢啊？我哋去見輔導俾人哋專業嗰啲嗰啲嘅輔導家嗰啲咧，其實就多數講呢句咯你仲有咩？係咪有啲嘢仲你想講噶咁我記得我讀醫學院嗰時最驚，因為嗰個英文都唔係咁好，最驚讀心理學啦。咁我朋友話唔使驚做心理學好容易嘅啫。你聽完個病人一段咧，你就話你問佢。講多啲啦 ，tell me more about it。你咪問佢，跟尾講啦，咁你就得噶啦，你就成功噶啦，咁啊真係咁咧，我就靠嗰個方法咧。咁我喺醫學院嘅時候咧，堂心理學咧，我都攞晒最高分咁滯噶咁當然我諗有第二啲原因嘅，不過的確咧係聆聽、好奇、願意，我想聽多啲就算你講一啲關於深入嘅嘢。你甚至覺得羞恥嘅，你驚嘅嘢，
甚至你依家都發現點解我咁樣做嘅嘢。如果你俾一個空間，俾一個信任，去俾個耳仔佢啦，又回應到佢哋聽到嘅話啦，呢一個咧就係將我哋嘅關係咧更加深入啲。呢啲就係我哋所謂情緒裏邊嘅珍珠咯。所以有如果我太太又咁樣做嚇，我細路細嘅時候咧，我唔識咁樣做嚇，我通常咧就惡啲嘅嚇。你聽我講就得噶啦，你唔使講你要講嘅嘢俾我聽啦咁嚇。另外一個咧，有陣時咧，我哋嘅溝通未必成功嘅。有時的確咧，你聽嗰幾句又講你阿媽啦，你發覺咧，你個心會跳，你會飆冷汗你會頭都痛暈晒，講唔到落去啊！有嘅，呢啲叫情緒泛濫。有時你自己都唔知嘅，點解我有時會發癲嘅咧？講親啲敏感，講起錢同太太或者同啲仔女講親呢啲嘢嘅時候，我根本唔可以講落去，多數越講越錯，越講咧個關係越差嘅。咁其實的確係嘅，有時你都唔知道自己點解對呢啲嘢咁敏感嘅甚至咧，依家如果你有啲聰明嘅電子手錶咧，會講俾你聽，你個心突然跳得太快啦你個人喺度扭扭擰擰咁樣，你好緊張係咪啊？你小心啦，你深呼吸下，行開下啦。咁有啲咁嘅錶嘅，我個錶有嘅喎，未試過撻着好，所以我近來都幾好噶啦我想試下佢，依家都唔肯咁提我但係意思就話啦，其實莊家文知道㗎，佢試過講大話嗰啲，見到兩個夫婦啦，越講越唔掂嘅時候咧，佢講大話，佢話佢記得嘛，你住喺度啦。答應咗我要俾我錄你講嘢，但係我個機壞咗啊！其實個機冇壞到因為個機壞咗，你停一停，唔好再講一樣嘢先，陣間再翻嚟講。咁過咗15分鐘、20分鐘之後啦，整翻啦，你繼續講翻嗰樣嘢啦。你發覺咧，停一停嗰20分鐘、半個鐘頭啦，有冇幫助啊？有幫助。所以有某程度啦，如果你嘗試喺你嘅溝通裏邊咧，能夠發覺自己情緒泛濫心又跳，面又紅，又飆汗根本自己知道啦，繼續講落去咧言語不清噶啦。咁你做咩啊？等我行開下先啦，唞一唞，遲啲先再講啦。呢個可以幫到我哋嘅所以呢度的確咧，有時我哋要情緒失控嘅時候咧，要停一停，因為 time out 咁咧就遲啲咧再講因為如果你繼續講嘅話咧，又係咁樣噶啦，你指我，我指你。喺點解話嗰啲佢可以估到邊啲人咧，好多機會離婚好高啦。佢哋通常有呢樣嘢，四騎士叫做四騎士咧，就話咧佢哋咧就會一步一步嘅，通常一步將自己嘅需要去講出嚟，但係佢唔識點樣講就批評佢咯。佢需要間屋係整齊啲嘅，佢就唔會話你唔好成世都隻豬咁樣啦。佢想個人或者睇條屋企嘅費用用錢嘅方法睇清楚啲嘅話，你好大嘥你根本咧就整到我咧就係如果唔係你咧，我屋企嘅生活咧應該舒適好多。如果你係控告式嘅話啦，通常咧嘅結果係咩啊？就你越嚟越睇嗰個人咧，你覺得佢一無所有、一無所在。意思就話咧，佢唔單止邋遢，你唔單止使錢唔好你根本咧你個人嘅品格就唔好啦。你會發覺咧，你開始咧，當你去到呢個地步嘅時候咧，就好辛苦啦。有時我哋真係覺得，我丈夫我老婆真係好唔掂呢個人，真係唔知點樣嫁錯佢娶錯佢唔知生咗呢個細路生個叉燒好過生佢咁樣。你會發覺咧，有時咧你睇唔到佢嘅好處，淨係睇晒佢所有嘅壞處。所以呢個通常咧就變咗就好似嗰杯清水咁樣咯。需要佢想繼續有婚姻，但係覺得真係冇乜味道啦。呢杯水係冇味道噶。防衛更加啦，指控啦。如果你指控對方嘅話咧，通常最認識你嘅係邊個啊？你嘅家人，你嘅配偶。如果你知道佢嘅缺點，知道佢過去做錯嗰啲乜嘢咧，你通常會你
你指俾佢睇啦，佢有冇指翻俾你睇㗎？通常有嘅，所以叫做戰火高升，繼續一步步咁樣升上去。但係繼續咁拗撬嘅話咧，好辛苦啊！但係最後嗰啲咧就係話，有啲夫婦話：誒，我屋企唔使聽你啲講座啦，因為我屋企咧從來唔鬧交嘅，我哋唔出聲乜滯嘅，係咪一定好啦？可能係，但未必。就點解啊？過去嘅拗撬，過去嘅衝突太痛苦啦，不如乜嘢？唔使講嘢，唔溝通咯。出去餐館食嘢，你揸住報紙，我揸。依家唔使揸報紙啦，揸住個電話，係咪啊？所以你發覺最後嗰個墳墓，婚姻嘅墳墓，好多時就係叫築牆，就係一個好沉默嘅家庭。就好似翻到屋企咧，好多嘅地雷，好多個地方你會容易跌落去嘅。英文另一句嘢就話 walking on the eggshells，你提講乜嘢都要小心啲啊！全部彈殼喺屋企嘅，你唔好亂踩，踩落去你仲邋遢啲，仲多啲嘅嘢。所以咧，好多時人唔係咁中意聽呢啲嘅講座嘅。有時講咗出去咧，佢翻去唔練或者練得唔好嘅話咧，佢會覺得哎呀仲搞亂咗啲添，即係不如就繼續咁過一生啦。淡水都淡水好啦，開水就開水啦，唔死就得啦。咁係咪咧？你認唔認命咧？我嗰時唔認，我依家都唔認啊。所以呢個就係似乎好好嘅家庭，好好嘅地方，但係個情感有冇啦？當依家好咗，人生都有風暴嘅時候，當有病嘅時候，有癌嘅時候，當仔女離婚嘅時候，當你生命裏邊你嘅投資失去咗好多嘅時候，你仲係可以一齊能夠彼此支持啦。就睇下你生命裏邊過去嗰個關係係建立得點樣。呢個就係好多時我哋形容到中年晚年嘅婚姻咧，係咁樣嘅。咁當時，所以呢個話 restart 要開始，唔好話咁你話情緒泛濫，我次次講嘢情緒泛濫噶啦，所以唔使講啦，就唔講啦咁。英文就話我就繼續 kick the can down the road 啦，就唔好處理呢啲嘢啦。遲啲先處理啦。咁就好似我淨係講好多去到個墳墓嗰時候啦，都未處理嘅。呢個新聞啱啱我睇嘅。冇處理，佢話依家啦，如果你留心睇喺美國每年咧離婚嘅人咧，其實將近有40%，將近50%啦，唔係你所想象新婚開頭嗰7年嘅婚姻，而係過咗60幾歲嘅夫婦。以前唔係咁諗噶，以前如果你結咗婚40年、30年以上咧，離婚率好低嘅。死都捱埋佢啦，好多麻煩咁離婚，又要講錢，又要講屋，又要講仔女下。但係依家佢話呢啲人諗住60歲，依家人又長壽，閒閒你仲有30-40年嘅喎，點頂呢個人啊？咁咧都索性咧係離婚。呢個我琴日喺報紙度抄落嚟嘅，呢個的確係個數據就話，咁的確係嘅。如果你問咧大學嘅輔導人員咧，佢話點解啲細路仔去咗大學啦，去揾人輔導啦，咁通常有3個原因嘅。一個係成績唔好，咁呢個好容易明啦。第二一係咧就感情有問題，咁去到大學可以拍拖咯，咁失戀咁就揾佢啦。但係第三你估唔到嘅，第三咧就係父母嘅婚姻有咗問題。父母咧打個電話嚟，父母講俾你聽，我哋死忍死捱啦。咁多年啦，你哋而家成年啦，18歲入咗大學啦，你哋個家庭咧已經好完整到今日啦。咁我哋咧決定咧唔再忍落去啦，拜拜。咁就大家彼此啦咁。但係對佢哋嚟講咧，係咪好困難啊？對佢嚟講好困難，因為爸爸又錫，媽媽又錫。但係佢結婚嘅時候，有4個人可能喺兩個依邊，兩個嗰邊。喺佢生命裏邊，佢對關係其實佢都知噶啦。爸爸媽媽咁多年都唔係開心噶啦，所以呢個對佢嚟講個消息係唔係突然，但係又好突然。所以咧，你發覺啦，
所以今日就話第三部曲咧，今日講到話點解由教細路仔處理時間啊，點樣同佢做父母嘅方式係點樣？點解今日講到夫婦關係咧？其實就係因為啦，婆婆公公、爸爸媽媽佢哋嘅關係係影響到下一代。如果佢喺佢生命裏邊睇見家嘈屋閉，如果佢睇到又有冷戰嘅話，喺佢成長之後，佢點樣同人哋溝通？佢點樣揾配偶？佢自己有婚姻嘅時候，佢點樣處理衝突？呢啲咧，佢學唔到，冇得學。所以嗱，我哋啲白頭人咯，都可以幫到佢嘅。我就講俾你聽，點解我湊孫其中一個原因就係希望我仍然俾我啲仔女睇到啦。雖然佢最大嗰個40幾歲啦，咁多年都睇到啦，我同太太嘅婚姻咧係有高有低嘅。但我想俾佢睇到啦，係值得繼續努力嘅。我想睇到啦，係有衝突嘅，但係衝突裏邊咧係點樣可以啦？係可以去未必解決到，但係可以咧處理得好嘅。咁呢個咧就的確啦係可以學到嘅嚇。所以咧，如果你留心睇嘅話咧，人哋話另外一個關係，除咗溝通之外咧，就係點樣正面嗰個互動。咁正係都講啦，其實莊家明佢揀到嗰啲離婚嗰啲人咧，多數咧就係唔識點樣咩啊，唔識向對方存款，或者唔識做一啲係鼓勵對方嘅嘢啊，佢唔識講愛嘅言語。咁愛嘅言語有乜嘢咧？咁多數人睇過呢本書啦。個愛嘅言語都可以記，唔單止5種，有啲多啲嘅，但係呢5大種啦，就係買禮物啦。咁但係好似我咁咧，對禮物冇乜緊要嘅，所以買禮物咩緊要嚇？洗碗啦，做家務啦，咁我洗咗46年碗噶啦嚇，因為咧我結婚嗰日啦，我啲好朋友叫我簽誓啦，就話要洗碗，咁我真係接住要洗咗。嗰個朋友啦係個牧師嚟嘅，所以我冇打翻佢啫嚇。咁咁害咗我一生，要我洗碗。咁呢個的確係一個愛嘅語言但係呢個身體嘅親密啦，咁呢個更加今日時間有限，我就唔會講啦。但係身體與有限，身體嘅親密咧，其實同你個特別，如果你年紀大啲咧，同你嘅關係好緊要嘅唔係淨係身體親密咁簡單，係心靈嘅親密添。咁最後嗰2樣咧，咁我哋呢個人生階段咧，特別成年人咧，好多時係唔係好識做嘅。一個咧就係 word of affirmation，就稱讚，用個口去讚用個口去讚咁你話讚因為讚人，因為喺美國社會特別噏幾句擦下鞋咁咯，唔係嗰啲稱讚，係真誠嘅稱讚。咁喺亞洲人、中國人咧，其實唔係好識讚人嘅。你諗下啦，我哋多數啦，仔女點解你唔係99分，點解唔係100分咧？咁我哋相當咧讚賣佢哋嘅，所以咧我哋學稱讚、學欣賞人咧係要補課嘅多數。咁另外一個咧就係 quality time，就係有一齊嘅時間。而一齊嘅時間嘅時候咧，係做啲乜嘢啊？就係我啱所講完嘅，裏邊有深入嘅溝通。能夠講到心話，呢個咧能夠入到心，人與人心一處嘅地方咁跟住都有得俾你練嘅，記得嘛？你開波好緊要，你每一次想同對方有互動嘅時候啦，你點樣去開始呢個對話啦，係好緊要嘅咁我都想練一練啦。你有冇機會真係同你嘅配偶講一講，你欣賞佢嘅嘢啦？呢個係最好嘅開始 ，soft start。要練下噶，有時要練習下噶，諗下你講啲乜嘢噶。咁今日咧，我就睇到啦，係一對配偶喺度啫，係咪啊？其他都係自己兩對喺度。如果你有配偶嘅話咧，我想你做一個練習。我冇配偶喎，自己一個人都唔緊要，我俾你睇啦。你借一個人做你配偶，我陣間咧就會借牧師佢會企出嚟咧，俾個膊頭我搭住佢，佢又唔使講嘢嘅，佢就俾個膊頭我啫佢俾個耳仔我啫，
佢又唔使回應我嘅，有血有肉嘅咧，我就傾偈，好似我當佢我個仔咁，我同我仔講啲乜嘢咧，咁佢係預備緊㗎啦嚇。咁咧我就會俾5分鐘、10分鐘，你哋練一練。兩對夫妻咧就唔可以揾人借膊頭啦，你就要面對對方嚇，同佢咧聽嗰個咧就淨係聽嘅就係，你聽完之後就多謝你同我分享咁啊，你就到你講噶啦嚇，我俾你試下啦。第一次未必容易㗎，有啲人可能好容易，有多數人咧，如果你真係深入去講咧，呢個好嘅練習啊。咁我做個示範先啦。首先我請我太太出嚟啦，我就同佢傾一傾2分鐘。咁然之後咧，佢翻去啦，我就同阿牧師借佢個膊頭啦，我就傾一傾啦。1-2分鐘啊。咁啊，太太出嚟啦。咁我哋通常我呢段時間咧，我就話唔好練，唔好錄噶啦，不過繼續錄啦，錄 OK 嘅啊，錄咗啦。咁我都唔使嘅，因為記得嘛，佢唔需要回應嘅，佢淨係聽嘅咋嚇。佢係唔會俾我講嘅。我提咗，你講啊，你多謝我啊，你欣賞我，不如就我就想話咧，其實呢個 skill 咧，即係呢個練習咧，我希望你揾個朋友練習嘅時候咧，你諗下你心裏邊最重要嘅，想同佢講幾句嘅係邊個？我曾經用呢個方法咧，同我媽傾偈啦，讚到佢咧，哎呀，乜你咁樣講？我又同我爸爸傾偈啦，都係1對1。我爸喊，咁我又即係同我啲孫啦，我哋成日拖住手，叫做心連心的傾偈。咁我孫就話：婆婆，我先成日都咁曳，你應該鬧我，點解你讚我？即係我哋讚人嘅時候咧，雖然佢有好多嘢，你真係恨不得快啲明明白白爆晒出嚟，係咪好多心事要點讚啊？點讚？要用好精靈嘅眼。你諗下呢個人，其實有得讚，OK？好似我個孫都話：婆婆，你仲讚我嘅，因為我越讚佢嘅時候咧，佢原來越嚟越好嘅，所以係對我哋自己有益處。所以咧，你心裏邊可能係你個女啊，或者你個仔啊，或者你阿爸阿媽都可以用呢個方法。咁 Dennis 要我哋係講讚賞嘛，係咪啊？用言語嚟到去肯定對方，係咪？好啦，你肯定下我啦。其實我雖然冇提你，冇練最好，不如你做肯定啊。咁啊容易啲啦嚇。所以佢冇預備嘅，即係俾你睇下啦。你哇！呢個人真係好啦，Dennis。咁15秒啊？有幾耐？如果我要讚你咧，真係唔知讚到聽日都得嚇。每一次望到你咧，我就好感激你，因為你係我最好嘅朋友咯嚇。講未結婚之前咧，我好欣賞你，就係你係一個有巴士牌嘅司機、醫生。你好謙卑嘅去接送啲朋友嚟教會。由我哋讀大學，教聖經班、兒童班，一路至到做少年導師、青年導師、大學導師，你都係無怨嘅去接啲學生嚟去教會嘅，甚至佢哋好多時候瞓唔醒放你飛機咧，你都話下個星期見。咁你係好大量、好有愛心嘅一個車夫咯。咁我好感動嘅。同埋咧，冇人肯去嘅黑人區或者好窮困嘅地區咧，你都會去做嚇。咁我好欣賞你咯。咁你係我個好好嘅主日學老師咯。你好用功去練咯。結咗婚之後，我覺得你係一個最好嘅爸爸。你啲細路最反叛嘅時期，阿仔讀大學嘅時候，佢嘅 cell phone 最多傾偈嘅係你。兩個女咧，細女結婚嘅時候要你做證婚，因為覺得呢個世界冇人係識佢最多，所以我要讚你嘅嘢咧，即係由我識你一路至到今日，你好錫我爸爸媽媽，你
而家都係啦，一陣間會去老人院去餵我阿媽。咁幾十年咧，我阿媽咧見到我重男輕女咧，見到我就鬧，但係佢好錫你，因為你真係對佢好有愛心。我同你係咯，我呢排成日跌啦，咁咧行路你又會拖住我，咁除咗恩愛之外咧，你真係保住我咯。咁我好多時候唔開心嘅時候，我可以揾你傾偈。咁我係咯，仲有咧就係哇死啦，唔好講咁耐，我真係我真係好感激你，多謝你，我愛你，可唔可以錫啖㗎？嗱，你哋睇住點錫啦，一陣間嗰兩對夫婦。我哋陣間你哋兩對夫婦做嗰時，我哋唔會裝你，亦唔會影你，亦都刪晒啲錄音機㗎啦。不過試下咯，第一次難啲嘅。咁我哋不過次次都特登，我唔講俾佢聽，我想佢做，就係希望唔係太誇張或者太練得太多嘅。咁呢個就根本我冇練嘅。咁我借阿標連牧師，你企喺度前邊咧，俾我拍住你個膊頭，我就當你係我個42歲嘅仔嚇。咁啊，43歲就快生咗。阿 David 請你出嚟啊！我知道你聽到㗎嚇，話要啦，點解會做咧？佢最近咧做咗一個好好嘅舉動咧，就係阿 David 咧，佢肯拖住個老婆嘅手俾我睇，好似好耐冇做。阿 David 快啲 come on please David， 你喺廚房我知道嘅，頭先我入個廚房見過你嘅。哦，David 係後邊嘅。係啊，後邊喺廚房。哦，OK。望住佢哋啦，你咁得啦嚇，咁當我仔叫 Joshua，我欣賞你，但係首先我未欣賞之前，我真係要道歉。我做你，特別你16歲年青嗰段時間，我係一個苦巴，一個好愛心嘅苦巴，因為我自己細個好窮。我唔想你窮，我好想你成功，但係我喺想你成功嘅時候，我好少有機會係俾你有自己機會去學，甚至學到失敗。我要做你嘅鬧鐘，叫醒你。你幾時考試？你做啲乜嘢？我都諗定先 ，make sure 你有預備。當你做得唔係我想象嘅時候，翻到嚟，所以呢啲唔係稱讚你，但係我就係因為你咁嘅環境裏邊，我相信你喺大學喺你選擇做咩事嘅時候，你有你嘅掙扎，因為我俾你嘅 burden 可以重擔，但係我欣賞你嘅就係的確你經過咗呢啲重擔。記得你由大學第一年爭啲踢出校，至到你讀完5年之後，你係分數都好好嘅。記得你好苦去考入律師學校嘅時候，你考得好好，入到前10名嘅律師大學研究院。但係又記得你將近讀完嘅時候，你話我都係唔讀嘅，我唔中意做律師。特別唔好中意做家姐嗰啲咁嘅律師，用咁多時間，亦都話做律師好多時都係其實揾唔到正義嘅。咁我欣賞你，因為你即係的確睇到啦，嗰個行業係有佢嘅困難，亦都睇到你嘅掙扎。你話我改行，我想去讀醫，咁我又鼓勵你，咁你又加多幾年去練，去讀翻補翻嗰啲要讀嘅，先入到醫學院。你係入到，但係你發覺最後你話都係唔好啦。我都年紀大咯，要好多錢，叫你話你一世還俾我啦，你都話唔好啦咁我都好擔心嘅當時。但係講下依家有10幾年之後咯，我諗依家你自己落咗羅省做工，你40歲嗰時揾到個太太，你41歲嗰時生個 BB， 依家我每隔個月去睇。我最欣賞你嘅就係你真係自律，以前我要 make sure 你交
電話費啊，make sure 你架車註冊嗰啲，我完全都唔使諗。同埋你打電話俾我嘅時候，你話屋漏水啊咩嗰啲，你唔係打俾我係需要我錢，亦都唔係需要我幫你，而睇到你定過我，你對人生處理問題，你係冇咁好似我咁緊張、咁擔心、咁怕，我好欣賞你，又睇到。我諗天父爸爸幫你咯，我亦都睇到我開始釋放開而你嗰個成長，所以我係為你開心。咁最開心嘅就係我前個禮拜探你嘅時候，當時你有個客人，呢個客人係4年班嘅一個無家可歸嘅 shelter 裏邊一個男仔，你為佢補習咗1年2年，依家暑假佢多咗事求。佢媽媽想佢每個禮拜6去探下你，你又接受佢嚟探你，咁你又陪佢食下嘢啊，玩下遊戲啊咁樣。你就係講話你相信呢個世界唔係淨係靠政治靠救幫好多人，係嘛？幫一個人有時都有意思。咁我明白你做緊啲乜嘢。咁我好開心做到你爸爸。好啦，咁你而家就請一個人借個膊頭俾你，咁你陣間又借翻個膊頭俾佢。咁個答應就係保密，答應就唔會問你講乜嘢啊？你真係咁講唔係就聽啫。下就話咁下咁有唔使急嘅，你俾試下邊個開始㗎嘛。咁睇下周圍你唔識嘅都唔緊要嘅嚇，你揾人借個膊頭嚇。咁2對夫婦就係夫婦啦，咁有個男士咧，我可以借個膊頭俾你㗎，如果你想嚇，咁你可以傾下，諗下一個好似我咁諗下，對我嚟講，我2個女1個仔，我有時揀個女，有時揀個仔，咁你就係都好嘅，你練咗真係翻去可以用㗎，你翻去真係用呢一段話啦。其實我講呢段話咧，我都未正式完全講俾我仔聽㗎，我祈求有個天時地利人和咧，我可以咁樣講俾佢聽。但係到時嘅時候，我相信我都講一啲㗎啦嚇。我記得我曾經喺我個新抱面前，我話第時教仔咧，阿新抱你嘅原生家庭好過我個仔，佢個爸爸惡啲嘅，你俾阿新抱教多啲啦。咁呢個其實就意思即係咧，讚阿新抱，亦都提醒阿仔啦，就唔好似足佢爸爸咁樣，第時教佢仔。我可以回應嘛？頭先可以係。哇，正啊！頭先嗰個叫role play 係嘛，真係好堅嘅。我話俾大家聽，我喺頭先佢講嘅過程裏邊咧，有啲咧我係有 echo 嘅，即係有迴響嘅。醫生係真係好感動嘅，有啲位。咁佢真係當咗我係個仔咁樣。咁有啲位我諗翻起咧，同我個仔好似啊。咁大家知我2年前我專登去法國揾我個仔，同佢住咗幾個月。臨走嘅時候，我係同佢喺個機場之前咧大吵喎。佢2年後咧先至寫翻封信同我道歉，嗰種痛苦係，我諗呢個係即係好勁。頭先我聽到咧成個過程咧，我覺得大家一陣做嘅時候咧可以放膽去做，因為喺個過程當中其實係你會觸動到好多嘢。咁嗰啲嘢咧係可以幫你咧知道點樣去再做。咁我頭先咧傾完之後，雖然好短時間，但係咧我都諗緊，我可以點樣同嗰啲細路啊，3個細路嘅，2個女1個仔，點樣去幫，即係嚟緊同佢哋一齊相處咧。咁好羨慕啦！我希望將來我做公公或者做爺爺有機會啊。咁唔知佢哋會唔會即係生小朋友咁樣嘅時候咧，我都可以咧做到。咁我希望咧大家珍惜嗰個訓練時間。好，咁我依家12點50分，咁我去到1點啦，俾10分鐘大家去練一練，好唔好？試下先，得啦。咁咧，我淨係話咧，其實有啲嘢咧未必解決到嘅，就正關係好可能成世對錢啊、對婆媳啊、對教仔啊，都冇一個解決或者合睇法一樣。好似你發覺
睇法可能一世都係唔同嘅。可能一方面睇4條柱，1、2、3、4，對方睇都係3嘅啫，唔係4嘅。其實專家研究，好似莊家平嗰啲，佢發覺跟住嗰啲啦，嗰啲唔離婚嗰啲係咪即係佢好叻啦？佢哋冇衝突啦，佢哋冇唔同啦？唔係啊，佢發覺佢啲老問題啦，過咗幾十年咧，70%咧都冇改到嘅，只不過啦，佢哋學識咗啦點樣去處理，唔讓嗰啲問題傷害佢嘅關係，而繼續係能夠 enjoy life together， 彼此開心嘅生活。咁啊，同埋有時記性係唔同嘅。我同太太有時佢記得嗰件事，嗰日我哋第一次拍拖係藍天白雲嘅，我唔係啊，我記得啦，就喺三藩市 Stow Lake 嗰日又大風又落少少雨添，我就靠嗰個藉口都拖你隻手嘅咋。但係始終今日咧，邊個係啱，邊個係錯咧？其實可以翻睇下1970幾年12月幾多號嗰個嘅天氣係乜嘢咧？但係我證唔證明俾佢睇咧，佢都未必接受㗎嚇。所以咧，你發覺咧，人嘅記性咧，的確研究過啦，有時會轉變嘅。所以有時我哋記過去嘅嘢咧，係你錯係你錯啦，有時真係記唔到嘅。咁人嘅大腦咧，的確發覺咧有3份嘅。個腦幹咧係幫你呼吸啊，幫你嘅心跳啊，幫你咧係維持生命嘅。中腦咧係感情嘅。嗰啲嘢啦，感情化嘅嘢啦，可能你都唔知道點解你係一個曾經喺打過仗嘅人咧，聽到燒炮仗咧個心都會跳嘅。但係佢唔記得咗啦，當年佢喺戰場裏邊啦，聽到嗰啲係槍聲嚟嘅。但係佢始終好多年之後先明白嘅，嗰啲通常喺個中腦裏邊。所以我哋有時原生家庭啊，過去嘅傷害啦，我哋都唔知點解害咗乜嘢咧。咁原來啦，細個窮過啦，我嗰陣時知道啦，標聯牧師同我細個咧都餓過嘅，咁喺大陸長大嘅。咁你發覺點解咧？依家諗咁怕窮咧，咁怕唔需要，即係唔夠咧咁啊！依家有咯，都心理都窮嘅。咁你發覺咧，原來咧係同細個成長嘅傷害嗰啲苦難啊係有關嘅。大腦咧就開始俾你有智慧啦，諗清楚，你唔係再窮啦，依家唔係再打緊仗啦，依家你唔需要再做苦爸爸啦，你唔使驚咁。你以前驚啲仔女唔成功嘅話咧，嗰個驚啦，嗰個去補足嘅做多啲咧，就越做越衰嘅。你學識咗啦，諗清楚啲咯。咁你發覺啦，好多時我哋年紀大或者經過啲咁嘅訓練咧，幫你明白你嘅原生家庭過去嘅傷害、過去嘅痛苦。你明白咗之後啦，你就曉得神幫我啦，啲痛苦就練翻我啦，就可以幫自己、幫下人哋咯。咁其實咧，我如果係喺關係裏邊可以有啲智慧、有啲教一個咁上，即係曉得教人咧，就唔係因為我天生得好，而係我受苦多。咁咧，我係一個創傷嘅醫療者咁所以咧就曉得咧用我自己，所以過去嘅痛咧係幫我咧係成為一個聖經話一個有成長嘅人咯。但係如果我唔醫好嗰啲咧，話唔去處理嗰啲咧，我見咗可以變成另外一方面咧，做一個好苦毒嘅人。所以呢個世界上好多苦毒嘅人，因為佢過去啦，佢個受過痛啦，佢唔知點出發，所以冇心嘅。但係做佢仔女啊，做佢配偶啦，好辛苦。佢可能佢生命裏邊咧，過去佢嘅爸爸細個嗰啲嘢仲未處理過所以你會發覺啦，我哋嘅處理我哋嗰啲處理嘅冰山嚟嘅咋。我哋嗰啲痛苦下邊嗰邊咧好多嘢嘅有時淨係嬲，嗰陣淨係嬲喎。但係其實如果你再深一層嘅話咧，佢有裏邊有好多痛苦嘅失望，佢仲追求緊一啲細個爸爸媽媽爸爸俾唔到佢嘅嘢佢嘅貧乏所以我哋上次話做父母好多風格我開頭話我係以前係苦爸爸嘅我淨係覺得佢哋好幸運啦。我終於我細個冇爸爸，我見我爸爸嘅時候2年之後佢就過咗身喺大學嘅時候
所以你哋而家有啦，應該好慶幸啦，應該聽晒我講啦，咁啊好，咁咪唔得噶嘛。但係另一方面咧，我好怕佢哋窮喎，好怕佢哋要捱我嗰啲嘢喎，咁我又好就太過做一個直升機嘅爸爸啦。咁記得呢個通向咧，好似下我哋好多時啦，細個窮啦，驚佢大個窮，受我同樣嘅苦，所以咧我會一個苦媽媽苦爸爸就係我啦。嗱同一樣咧，我又好太保守保住佢咯喎，一個 helicopter parent 乜嘢都幫佢做晒喎，諗住佢，佢未跌落去我啲已經捉住佢咯。咁呢啲係咪幫到佢成功啦？幫到佢自立咧？又幫唔到喎。咁呢個兩個傾向咧，即係同我成長過去嘅痛苦咧係有關嘅。所以呢個細路女咧，發覺媽媽咧自細都唔聽佢噶啦，到佢大個嘅時候，佢做媽媽嘅時候咧，可能佢調翻轉，同一樣，即係有時一代傳一代。到好多時候，我哋呢個年紀嘅時候咧，就希望能夠補足翻咯，補到嘅，有時有等候嘅，有時候補唔到，我想去探佢都唔俾我探佢，祈禱咯，等候咯，人生裏邊有時會經過一啲唔同嘅時候啦，你可以參與翻嘅，呢個係我個盼望，係為你嘅禱告啊。咁聖經裏邊講的確係，我哋有時知道自己所做嘅嘢做唔到出嚟。立志行善由得我，只是行出來由不得我。我想做嘅嘢有時我做唔到，我唔想做嘅嘢我就做咗，講錯嘢，發嬲，我真係好苦。但係跟住嗰句最好啦，唔睇埋下邊你就難啲啦。佢話誰能夠我脫離呢啲取死嘅身體啦？感謝神，靠住主耶穌基督能夠幫我脫離。神的確啦，呢個係婚姻教育都有唔同嘅。我哋做嗰啲夫婦營嗰啲咧，係英文有叫 faith base， 就話咧有啲嘢咧係真係要靠祈禱，真係要靠睇聖經，真係啦求神幫我哋。一人真係有限嘅，立志行善由得我，做唔做到咧？有時真係唔由得我，神幫我哋。所以入大腦咧係點咧？就靠神咯，聖靈咯，神嘅話語咯，同埋有啲嘅輔導，有啲呢啲嘅講座呢啲夫婦營咧係可以幫到嘅。咁呢杯唔再講啦，就希望咧，我哋就唔係就咁接受，我哋祈求神幫我哋將呢一杯水能夠繼續欣賞佢，繼續咧係嗒到有味道嘅。喺我人生裏邊，俾我哋多啲情感上面嘅珍珠，俾我哋能夠建立跟住後生嘅我哋嘅成年仔女，我哋嘅孫能夠成為佢哋嘅鼓勵者。咁呢個你哋教會唔得啦，你哋呢個嚟緊呢個勞工日啦，你哋有退休會，但係以後啦，如果有夫婦營咧，我會俾阿標連牧師啦，就知道咁咧，你俾你哋啦。如果你真係想投資喺你嘅婚姻你嘅配偶嘅話啦，你可以去呢啲嘅3日2夜啦，裏邊咧就唔單止。好似類似你正話嗰啲活動係有啲更加好嘅練習，係幫到你，同埋跟住之後咧有10至12次啦嘅跟進小組嘅，咁呢啲咧都係鼓勵你啦，有機會咧可以考慮可以參與。好啦，我唔好意思我過咗啲時候，咁但係都好多謝教會標連牧師，你哋肯嚟到啦，俾我有個膊頭可以撳一撳，有啲面孔，有啲岌頭，即係嗰個共鳴咁我就好多謝，呢個係人生裏邊俾我嚟講咧，好好嘅經驗，多謝。